大致上有幾條裂痕。個廳嗰度咧我就見唔到啦，就冇咩問題嘅。間屋都係正正常常，冇咩問題。咁有啲裂痕啦，我一陣間 show 俾你睇。個露台冇問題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咁會有啲裂紋啦。上邊天花呢啲裂紋啦。呢度亦都有裂紋啦。呢度都有裂紋啦。咁呢啲地方都冇問題嘅，地下都冇問題，地板都冇問題，洗手間唔見有問題啦，正正常常嘅。咁可能有啲灰甩咗啦。呢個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見唔到有咩問題。咁頭先呢個位啦，出邊裂咗，呢度都裂咗啦。咁呢度都有少少裂啦。冇問題嘅。跟住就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唔見到有問題啦。呢啲牆個角落都冇問題啦。咁睡房，第二個睡房啦。第二個睡房呢度有少少啦，呢度有少少啦。咁上邊有少少甩灰咁樣啦。大致上都冇問題嘅。呢啲牆各位都冇問題啦。呢度有少少問題啦。咁呢條跟住呢度咧，呢度有啲裂紋嘅，呢度有啲裂紋，呢度有啲裂紋啦。正常裂紋啦，我覺得係啦。呢度都有啲裂紋嘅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咁多。